May I have your attention, please? This session has come to a close. 個意義喺呢度。個意義就話你唔能夠咁好正線打對手，你只能夠壓迫對手犯錯。個主要施壓，令到對手造成影響。有啲高號過喺度，如果我就咁樣快咁咪搞咩咯？係嘛？如果真係佢唔係你冇嚟啊，好多時都冇嚟嘅撳住啊嘛，咁咪冇機咯，係嘛？呢個裏邊就係你已經喺呢度已經冇辦法引導佢俾你嘅，咁你咪要大啲嘅方法錯，係嘛？無法跟住知，你做啊，你做就先。即係唔好嗱，好唔好一樣嘢就係你嘅感覺就我入嚟你一定係有位俾你，好重要。你入嚟嘅時間，你入嚟人哋真係有你入，係咪？如果係真係好定當嘅，咪炒我條書啲咩，我條其他咩嗰啲啦。嗰個人係強過你嘅，你咪入咯。但係你入你要自己入到嚟之後入嚟停頓。睇清楚人哋嘅反應，呢一點係好緊要，爭少一秒裏邊嘅反應就對方係唔理你嘅，我搞掂你。咁你點啊？你打，你唔好打㗎咯喎！好多時你就係呢樣，你同我打就係我定喺度燒㗎啦。我成日叫你唔好吞嘅，你嗰個吞翻。喺幾個喺比賽嚟都係吞落去，吞落咪輸咯。過咗入去嘅。放咗入去啦，佢好努力，佢唔喐，再嚟咯。咁我喺度可以咁啊嘛。係就唔好騰。你同個先生打去會褪啦，你覺得得唔得？佢會褪，但係佢打轉做緊啲咩？甚至乎講嗰啲。係咯，呢啲佢俾你啦，佢俾你啦。係啊，我俾你睇咁啊啲。但係佢已經係揾到你錯啦嘛，你錯咪打得你咯。呢啲就係用不同嘅技巧引導你犯錯。哦，你同我搞都係咁啦，俾落，我都話，哇！同老師打邊有咁着數喎？點解？係啊，真係冇咁着數，俾你嘅，即係引你入。哦，即係你技高先至可以咁做，你技高你仲諗一下開點開嘅，唔得啊嘛！你係咪開個部機俾人打你做到輸你嘅咩？輸你嘅部機有冇信心？冇啊！你覺得係點啊？所以咧，你學就係呢樣嘢。喺1、2、3裏邊，你要求就要求到呢個進攻嘅所有嘅變化變咗黃色，1、2、3至打得甩4個啦。當你考試，如果喺度專咩之後，對手一入嚟，你係點樣去做嘅反應？係咪應該打？但係你會覺得佢入嚟，你要等在個循環點樣？抑或係即刻打？係講佢低之前你唔係喺度停低話係進入嗰打，進入嗰打點解啊？佢隻腳開咗啊嘛，如果停咗，呢啲咩停咗？冇機會㗎，佢可以同我講咧。合支飛之後都問下住，行一個入嚟，佢張開晒成隻腳。係啦，喺度。所以咧，其實佢係冇可能再咁快可以做嗰啲下。所以睇你嗰時間，你翻開咗㗎。係睇你嗰個人去練習嘅方法。所以成日都講住你係第一個進攻嘅時候，呢個時間先係一式。你入咗紅嗰個咁搞，係一式咯，你講。而家進攻嘅技巧係一式，點解我要去重喺度講過？我講過喺呢度。咁你到第3式啊，其實第4式啊，但係你
而家到佢入嚟啦，你打啦，因為佢如果話齋，佢就咁衝入嚟，你要咩嘅話咩都知，你要其他咩嚟嘅？嗱，如果係佢入嚟，呢個叫一流嘅，係一入嚟即刻打佢咩啊？睇下有乜乜乜，佢入唔到，入唔到你睇清楚點打。都要平，點解要平？嗱，我要求你做翻今朝你俾我睇到所以之後，今朝你俾我睇到片，你唔係輸得多，你輸得最啱嘅。我對手冇用。點解要你自己最高嘅時間去做到？要先至可以睇到對方嘅反射出嚟，你先可以介入有啲乜。老師嘅方法就係佢理解嘅整個情況個變化，你哋要學呢樣。我而家要求你哋學一樣，你只係打，咁就算數啦，咁就算數。所以呢個係習性，係習性。唔好再做翻1、2、3，你打到好多打比賽，打嘅入嚟就打。但係如果你係強嘅，你入嚟啊，你佢有個壓開你點打得其他咩？如果你打個咩，點打得其他？打到4。所以咧要自己要理解啲90數裏邊，你自己做得出，你先可以對嘅。你而家你冇，我哋話齋你冇熟嘅，你冇熟你點樣鬥咧？即係打排球都有好多戰術㗎嘛，大家見到都有術㗎嘛，術啊我哋有3打9個式，針對。咁啊，你可以試下你自己，你嚟做。喺度而家啦，你做一先，睇你睇下你。唔係即刻衝入去就打，睇呢個，佢衝入去就打。即係學咗呢佢錯定啱。但係就未係好穩定。點解我話你錯咧？如果對口啊，除非佢真係好差，佢個所有嘅點如果後先講出嚟嘅話，會好多麻煩。如果你係先生嚟，咁就你喺呢個位你我打機，佢咁入佢幾多咩？幾多幾多？入親佢就輸嘅啦。點解你可以自己唔輸啊？打拳啊，佢有機會，你入做個戰爭嘅時候，佢入到去你揾到係個機會咩？因為你入嘅時間係都唔好，會驚，會即時嘅驚，好定當係好。點解你可以唔驚？可以當然調翻轉頭，調翻轉頭，你做嘅係實。
佢好穩定，可以做出點解有咁嘅時間出現？就係佢好穩定，知道自己做咗佢嘅時間未應出嚟，但係佢可以再控制翻咁樣地價。你睇下地價係點？但係佢睇住你，仲喺台灣嗰邊。呢個就係佢呢度準備充足你嘅變化，你要準備你嘅變化先得㗎嘛。佢唔係企喺度你唔喐嘅喎，而家你做啊，你入去啦，你準備好耐入去時間做時間。